界巡迴演唱會二月結尾，馬來西亞站。40週年演唱會，好開心啦！咁我哋相隔咗1年，咁又可以翻嚟馬來西亞嘅雲頂喺呢度見面。哇！咁快又1年啦！你今晚玩開心啲咯喎，好唔好啊？大合唱嘅時間咧，我哋唱得大聲啲好唔好？呢一首你以前成日聽嘅歌啦，咁無論係隔咗幾耐冇聽，只要一聽翻，俾到你嘅感覺。都會係同以前一模一樣，係咪啊？係咪有呢啲感覺？即係好自然咁樣咧，唔知點解就一啲歌詞啊，你記得晒，你可以跟住唱啊，每一個音符都同記憶裏面係一模一樣嘅時候，咁嗰種感覺係舒服得嚟，個心又揦住咁樣。你知唔知我講咩意思啊？知啊，聽下睇下知唔知啊？把你藏起来，永远呵护